早晨啊，嚟到我哋喺 Cancun 嘅尾二呢一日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離開 Cancun 嘅 City Centre 啦，去到另外一邊啦，去到有一堆 resort 嘅個東邊啦。我哋入去 All Inclusive Resort 度玩。咁但係入去之前咧，我哋有一間 buffet 好 low 嘅 buffet想試，我哋請聽見。今次我哋揀咗呢間比較平民化啲嘅自助餐廳啦。雖然入邊就冇冷氣啦，但係環境望落去都幾乾淨通風㗎。嗰日就得我哋一台客啫，老闆都好熱情咁招呼我哋啊！全部嘢食都係明叫佢就攞上嚟啦。第一個有呢個超級濃嘅蝦湯啊，佢仲好 Q 咁裝咗喺個杯度俾你飲添。呢個蝦湯嘅濃郁程度就好似有100隻蝦頭濃縮咗喺一碗蝦湯度啊！第二個老闆攞嚟嘅呢係呢個蝦沙律嘅 taco 啊，就係蝦加沙律醬撈埋一劈，擺住一塊餅上面咯，冇話特別嘅。去到呢一款都已經唔係好肯定係咩嚟㗎啦，不過佢叫我加辣醬就照試啦，都幾新奇嘅，唔同嘅 taco 咯，比較清新啲嘅。另外一款佢俾我哋嘅 taco 呢，就係呢一款吞拿魚 taco 啊，感覺就好似一啲比較廉價啲嘅吞拿魚刺身，切咗喺個脆餅上面咁樣，呢款唔太推薦。呢一款應該係椰子炸蝦，佢個果粉包咗椰絲同椰漿啦，食落去估唔到又幾好食喎，甜甜地，好香口。食咗咁多款呢，呢款椰子炸蝦榮登我第2最中意啊，而我最中意呢係呢款冷盤啦，一款海鮮雜咁沙律嘅概念，不過酸酸甜甜都幾開胃啊！好啦，我哋食完 lunch 啦，呢間都唔錯嘅，比較搞笑咯，一個放題形式啦。有 menu 嘅，有特定嘅價錢啦，但係老細咧就係咁出嚟 sell，佢覺得呢度 special 嘅嘢啦，攞咗好多嘢出嚟俾你食，基本上你唔使嗌嘢食咧，就已經可以食得飽。咁佢好似嘢食都唔錯，幾有特色嘅。反正我哋自己嗌咗盤就相當麻麻地咯，冇話好新鮮咯，有少少腥味。但係呢間咁樣食落，加埋每人一杯嘢飲，得係大概500蚊 peso 一個人度啦，都好抵食，食得好飽。咁我哋去埋喺 Cancun City 仲有一個景點，我哋去行 market， 然之後我哋就入 resort 啦。估唔到最尾喺呢個 market 買到我最想買嘅嘢，一支幾高質嘅 tequila。好啦，最後一個市集我哋都行埋啦。呢個市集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啦。咁但係入邊嘅種類呢，多得嚟，但係都好多重複嘅。但係就要睇清楚啦，因為有啲咧都相當湯油行，有啲就嗰邊一個價錢好多，同埋靚好多，有心思好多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 resort 見。咁其實 Cancun 嘅 All Inclusive Resort 有好多嘅，今次我就揀咗中價位嘅呢間 Emporio 啦。順便嚟同大家開箱下我哋呢間4人房先啦。佢有2張 Queen Size 嘅床啦，最特別嘅係我哋嘅露台一開門行出嚟就係泳池啦。另外 check in 嘅時候呢，佢俾咗個信封我哋嘅，包括咗呢度嘅 map 啦，呢度有啲咩活動，同埋呢度嘅 food and drink menu 啊。跟住就帶大家行下呢個 resort 有啲咩玩啦。呢個係我哋見到嘅第一個游泳池啦，而呢個泳池呢，每個禮拜唔同嘅日子都有唔同嘅活動噶。當然都唔少得 poolside 嘅吧啦。一路向住海邊方向行呢，會有更多嘅沙灘椅、游泳池，但係呢，呢度嘅 spa 就要另外收費啦。經過埋第3個游泳池呢，我哋終於到達海邊啦。呢一片一望無際嘅沙灘呢，其實就係好多間 resort share 嘅。而屬於我哋 resort 嘅呢一部分呢，就有沙灘椅同埋酒吧。第一間我哋嚟到 Beach Bar， 咦？呢度啲酒好似都幾靚喎。
第一杯我哋喺 Beach Bar 嗰度嗌咗杯佢嘅 favourite 啦，其實係 Pina Colada 嘅 melon 版啦，都唔錯嘅，係甜一啲啫。喺海邊飲咗陣酒，超咗陣呢，我哋去下一站，估唔到係餐廳啦，係5點鐘閂門嘅 Sunset Grill。大店完成咗呢個 beach 嘅 bar 之後咧，差唔多仲有20分鐘閂門，我哋衝咗入去呢間 Sunset Grill 就一食個甜品。咁因為我哋 all inclusive 咧，全部餐廳都可以試。咁我哋入到嚟嘅時候，其實剩低嘅嘢唔係好多，但係反正都包埋啦。咁啊入嚟坐下 chill 下啦。成個 all resort 嘅行程就係食嘢、飲嘢，黑集又嚟到酒吧啦。呢個係我嘅第2杯，遇到新手bartender，應該唔會好有難。然之後喺食飯之前，我哋衝埋第3間。係啊，好生啊！呢杯係你第幾杯啊？係呢杯第幾杯啊？3杯加1 shot 咯，好生猛，得得，好生猛啊！好生猛啊！好啦，飲完一輪酒之後咧，我哋翻去沖個涼啊！夠鐘食 dinner 啦 ！dinner 咧今日星期日衰開嘅餐廳得2間啦，一間意大利餐廳，一間就係 buffet。咁我哋揀咗 buffet嘅，我哋睇下有咩好食。呢間就係我哋食嘅餐廳啦。中間有麵包啦、沙律菜嘅，呢邊就係 taco 區啦，有現整嘅 taco 啦，有條魚，跟住邊有啲熱食，有個湯，跟住有啲果汁咁樣，嘢食種類唔係話特別多，但係都非常足夠啦。冇錯，我哋食 buffet 嘅時候都係嗌咗酒飲㗎。呢間就係第2間嘅意大利餐廳。食完飯呢，我哋就換泳衣，繼續 poolside party 啊！呢個係我哋嘅唔知第幾杯。另外呢，呢度夜晚都有啲表演可以睇㗎。瞓醒覺之後呢，我哋又去返琴日嘅自助餐廳食早餐啦。呢度早餐嘅選擇呢，同琴日嘅晚餐一樣，都好豐富啊。除咗麵包之外啦，沙律巴、娛樂、cereal 呢啲一定唔少得啦。熱葷嘅選擇都比較多嘅，仲有每日都會見到佢嘅 taco station。除咗有 N 個泳池之外呢，呢度都有其他設施嘅，例如 gym room 啦。不過呢個就比想象中細同埋簡陋啦。仲有俾小朋友玩嘅 play room， 仲有2間鋪頭嘅，一間俾你買下衫，一間俾你買下珠寶啊。好啦，話咁快又喺機場啦！呢一個7日嘅墨西哥之旅就係咁結束啦。最尾嗰日咧，我哋淨係喺 all inclusive 嘅 resort 嗰度玩啦。嗰度有靚嘅私人沙灘，又有好多泳池，就有間 bar， 有幾間餐廳，全部任得你玩都得嘅。所以我哋喺入邊 chill 咗一日，都拍到太多嘢俾大家睇啦。雖然話佢包咗好多嘢食啦，咁但係就冇話特別好食咯，有種類都多嘅。咁成個墨西哥之旅啦，我哋去咗 Mexico City 3日，去咗 Cancun 3日。Cancun 係一個要小心嘅地方，因為尤其是係你啱啱 landing 咧，出機場嗰段
路會有啲複雜啦，咁我哋都唔小心地上咗黑的就俾人哋呃錢。咁但係成個 city 都好舒服、好靚嘅一個好夏天嘅天氣啦，望到海好靚啦，都好 chill 嘅。咁建議大家都可以揀一間 all inclusive 嘅 resort 去 chill 下啦。咁墨西哥城俾我嘅感覺就係比較舊啲、人口密集啲嘅城市啦，相反 Cancun 反而就比較新啲、well developed 啲，可能呢個係兩個城市吧。咁我哋呢一個美加墨嘅 trip 就係咁多啦，下一次唔知我哋會邊度旅行，睇個睇 TV 再見。